蝗蟲之災就更加俾我哋理解咧 ，Kobe Bible 佢之後所記載嘅一定唔係假，係導致佢哋會遇到蝗蟲之災之前咧，蝗蟲一定喺某一笪地方生長咗噶嘛，係咪先？即係話蝗蟲唔喺佢哋自己當中去慢慢誕生，係因為有風吹過嚟噶嘛。因為按住喺第8災自己個形容就話有風將呢啲嘅蝗蟲吹咗過嚟，咁樣就毀滅者製造呢個旋風將佢吹過嚟嘅，係佢自己咁寫。我哋之前都曾經同大家去讀過。咁但係問題喺邊度製造呢啲蝗蟲呢？因為蝗蟲有一個特性就係當佢哋唔夠嘢食嘅時候呢，草蜢加 super 咧就會做一個動作呢，就會攏埋一堆，互相擦自己後腳嘅其中個位嘅。當佢拆咗呢個位之後呢，啲蝗蟲嘅 DNA 呢就自己會改變嘅。改變呢，如果所講由草蜢變成蝗蟲嘅噃嚇，咁然後呢，佢哋先至會生養眾多。佢藉着呢個方法呢，去使到佢哋自己能夠求生嘅。即係睇下最尾剩翻啲乜嘢咧，係咪嚇？佢就係用呢個方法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係咁嘅話，換句話講，喺埃及面對呢個饑荒之前呢，其實喺其他地方已經開始面對饑荒，而喺地方因為面對饑荒咧，而導致其他地方養咗咁多蝗蟲，而呢啲嘅蝗蟲喺第二度食完嘢之後咧，去到第8災嘅時候咧，法老仲係唔聽話咧，神就用呢啲嘅風咧，去將呢啲蝗蟲去掃過嚟。但係咧好有趣，係聽落係完全唔合乎科學嘅，除非一樣嘢，就係 Panics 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俾神控制嘅一個嘅武器。而呢個武器咧，甚至係可以控制咧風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喺 Manuscript 第6章第14節咧，喺講完呢一個嘅毀滅者喺天空狂奔之後咧，佢繼續咁講啊嘛。毀滅者在天空狂奔，向地吹起盛滿灰燼嘅強風，陣風帶來成群嘅蝗蟲遮蓋天空啊嘛。即係換句話講，喺佢哋所見咧，控制今次啲陣風，甚至將風咧係。控制到個階段，第二笪地方啊，指定第二笪地方，將第二笪地方嘅蝗蟲吹過嚟，吹到個階段咧，嚟到嘅時候已經係遮滿成個天空咁多嘅喎，明唔明啊？佢唔係一路嚟一路生喎，而係一路吹緊過嚟嘅時候咧，喺第二笪地方好多地方已經係滿晒蝗蟲，不過未吹過嚟嘅啫。但係由 Panics 將佢吹過嚟嘅喎，按住佢哋當時身歷其境嘅感覺，係咪？起碼就係我哋要接受一樣嘢，呢個係佢嘅記載啦，係咪？咁所以你會睇到好有趣。如果佢講嘅呢一個喺佢哋所見到嘅係真嘅話咧，咁 Panics 嗰種受控程度都幾得人驚，係咪？佢能夠呢個地上所製造嘅嘢係都幾得人驚，即係起碼佢哋呢個國家，你記住佢而家搜集呢啲資料咧，全部唔係一個人所見到嘅嘢，佢係問勻晒成個埃及唔同嘅地方地點，佢哋親眼所見嘅呢個災害。因為如我所講啦，唔係好似今時咁樣，今時今日我哋有電視係咪？一有災之後，我哋即刻喺電視見到國家領導人即刻可以聽到。唔係㗎，喺當時嚟講啊，可能一個地方受咗災之後咧，佢哋要快馬加鞭咧，可能48小時啊。如果國家細就48小時得咯，如果中國就唔得咯，48小時你唔可以將嗰啲資訊可以運到去西安咯，係咪？係當時嘅佢哋嘅嗰個嘅首都啦，係咪啊？皇帝嘅首都啦，佢唔可以咁樣做咯。當時係咪？即係話你咪48小時好多地方都唔得。但係埃及咧係一個好大個國家嚟嘅。但係當時諗下，如果係咁嘅話，佢唔係用呢一啲嘅方法嘅。佢其實係呢個災完咗之後咧，召集好多地方將佢哋所見嘅講翻出嚟。但係佢哋所見嘅竟然咧只有一個結論，就係話佢竟然落咗一個結論，就係話佢哋係見到係呢一個乜嘢啊？係呢個 Panics 咧係將呢啲蝗蟲吹過嚟。OK 嚇，但係問題咧調翻轉啦，佢哋見到 Panics 將蝗蟲吹嚟，但係邊個叫 Panics 吹啲蝗蟲過嚟咧？咁就係呢兩個嘅多事人啊，係咪？呢個就係摩西，一個就係亞倫啦，就係即係佢兩個控到乜嘢話？控到 Panics 即係起碼在佢哋嘅觀點啊，佢哋所見嘅。咁但係按住個事實都一定係嘅嚇，因為事實上佢哋所有嘅災唔係撞彩噶嘛，佢哋都諗唔到會跟住有咩發生噶嘛，係咪？而並且就係佢哋講完之後，呢蝗蟲先至吹嚟噶嘛。係咪？所以變咗好明顯啦，邊個就係個法師號令者咧？就係呢兩個當時嘅亞倫同埋摩西啦。咁所以我哋從兩個碎件一砌埋呢個 LEGO 咧，我哋睇見個事實一路鋪排上去咧，點解當時嘅埃及皇帝係根本冇可能唔承認咧？就係佢哋兩者係控制咗呢個 Panics， 而呢個 Panics 嘅龐大程度咧，喺到最尾佢哋寫完呢個 Kobe Bible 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認可咧呢一個摩西嘅神唔係只係一個小嘅神，佢真係創造嘅神嚟嘅，所以佢哋最尾就警告就話呢一個喺好多世代之後呢個 Panics 會再嚟，但係佢再嚟嘅時候係神審判嘅時間，嗰陣時我哋就一定要懂得乜嘢啊？我哋一定要懂得醒覺，我哋一定要懂得去悔改就咁解啦。
好啦，咁跟住係第9個災啦。咁第9個災就係如我哋呢個我相信係咁多個災當中我哋解釋得最詳細，因為最難以置信啊嘛，係咪？但係問題事實上，第一我哋親眼睇見就係喺10災裏面有記載 Coffee Bible 都有去明證呢件事嘅發生。但係咧喺佢哋嘅 manuscript 第5章第5節咧裏邊就有講呢句説話啊嘛。佢話呢一個 dome shape 嘅一個嘅圓形嘅旋轉嘅火焰球咧，佢彈出好多呢啲好似爪一樣咧，好多爆裂嘅裂痕一樣嘅呢一啲嘅爪咧，一路延伸出嚟喎，延伸到咧喺呢個天空當中，在佢哋眼中所睇咧，就好似蛇一樣嘅手指咧，係慢慢沉降落呢個地球度。然後喺當時佢哋所見咧，佢哋完全即係呢個事件之後啊，即係佢哋所見到嘅就係跟住慢慢咧開始呢個黑暗之災就出現㗎啦。OK， 咁但係問題喺呢度佢講到就原來喺黑暗之災之前咧，係見到一個咁得意嘅現象，就係呢一個嘅呢個所謂 Panic 又變形喎，佢伸出好似手指咁樣一啲嘅嘢咁樣伸出嚟，咁我哋當然冇辦法知道係啲咩事啦。但係起碼我哋對呢方面作出一個好詳細嘅研究咧，就係話咧 Panic 一定有另一個機制，就係話佢可以導致一樣嘢，就係導致地軸轉移。而呢個地軸轉移，我哋知道喺摩西嘅時候就典型出現咗啦，係咪？因為點解？因為我哋所講嘅西伯利亞呢啲嘅長毛象就因為咁誕生啦，係咪？但係佢出現之前咧，轉移之前咧，好明顯西伯利亞其實喺赤道嘅，或者係亞熱帶嘅地方嘅，係另一笪地方，極之可能就係根本我哋所講阿拉斯加同埋呢一個加拿大嘅接壤嘅地方，先至係上一個嘅北極嚟嘅。咁而呢一個地方一變咗之後咧，咁又解釋到點解我哋所講嘅上一個嘅冰河時期咧，其實係落到去我哋所講嘅呢一個加拿大再落嘅美國墨西哥灣嗰個位噶嘛，講嗰個冰河時期。咁原因如果我哋知道而家北極係咁樣上咗去嘅話，咁當然嗰啲雪可以落到去嗰度啦。咁但係問題之前好明顯就係話佢嘅我哋講嘅北極唔喺同一個位，係因為咧地軸轉移而產生嘅。但係如我所講就係同大家分享過一樣嘢，地軸轉移之前，每一次地軸轉移之前都一定有幾日嘅黑暗。但按住聖經記載咧，喺主耶穌再翻嚟嘅時候，都一樣有呢3日嘅黑暗嘅。所以你會睇到，如果我哋曾經同大家唔單止係科技上研究過，我哋嘗試大旅行都係為咗留意呢一樣嘢。吹角節都係特別講有2日冇光嘅時候去吹角，而並且係連就算舊陣時嘅呢一啲我哋所講嘅好多嘅預言，都一樣講到就會有3日嘅黑夜。無論係聖經預言同埋我哋所講嘅原理咧，其實喺摩西嘅時候咧已經係出現第一次嘅。OK， 咁既然嗰陣時出現嘅時候係因為 Panic 存在先至出現，咁點解啟示錄嗰個唔係咧？啟示錄更加好清楚講關於行星影響地球同埋眾星嘅現象、地軸嘅轉移，全部我哋睇到喺摩西嘅時候咧都引發到嘅。咁事實上摩西嘅時候好明顯就係話呢個 Panic 係變咗形之後咧，咁跟住你有幾日黑暗，而呢幾日黑暗當中，連我哋所講嘅呢一啲嘅唔係因為冇氧氣導致因為冇氧氣嘅時候就會連燈都熄埋啊嘛，佢一定係因為另一個理由導致，而我哋所講嘅另一個理由有機會就係極之大嘅太陽風咧，係捕捉晒我哋地球上面所有嘅電子。但係問題好有趣嘅就按住聖經記載咧，喺當時候咧以色列佢哋仍然有佢哋自己嘅光輝噶嘛，仍然有佢哋嘅光嘅喺當時。咁所以呢個一樣係佢哋嘅奇蹟啦。咁跟住係第10災啦。咁第10災咧，咁我哋加埋 Coffee Bible 嘅話咧，咁我哋個圖片就更加清楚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實際上因為第10災咧而導致到法老真係放咗以色列人走噶嘛，係咪？但係第10災咧就係好有趣嘅一個指定性嘅事件咧，就係擊殺長子啦。OK， 嗱咁我哋啱講一個機制咧，咁講完呢個機制之後咧，你就明白 Coffee Bible 點解咁記載嘅？邊個想知啊？個機制就係咁樣啦，就係首先咧，我哋要知道咧，就話喺呢個埃及咧，佢基本上嘅所有嘅佢哋嘅建築物咧，佢哋其實因為埃及屬於熱嘅地方啦，即係佢哋屬於係耕種嘅農地方啦，咁所以佢哋嘅建築物嘅建設咧都係咁樣嘅，就係佢哋嘅家人當中最重視嘅長子係瞓地下嘅，因為嗰度係最涼嘅，唔係我哋而家香港人咁樣嚇，瞓地下係最涼嘅。排第2嗰啲咧，即係重要嗰啲就瞓屋頂嘅嚇，咁渣啲嘅你要瞓中間嘅。OK， 就咁簡單，呢個就係佢哋全部長子嘅設計，全部瞓地下嘅。好啦。咁啊，當然呢一個除咗係法老王個長子例外，佢唔使瞓地下嘅，佢係瞓皇宮嘅。OK 好啦，咁於是乎咧個機制就係咁樣啦。但係呢個機制係殺唔到法老個長子嘅，就係咩咧？就係其實咧
我哋一開始就已經講咧，呢啲嘅水咧係因為落咗呢一啲咁多呢一啲嘅隕石落去嘅時候咧，於是乎就導致到佢哋咧就產生咗好多呢一啲藍綠嘅海草。啲藍綠海草除咗可以攞走晒水裏邊嘅氧氣之外咧，其實佢哋會製造呢個硫化二甲基嘅嚇，因為佢哋而呢啲嘅硫化二甲基一同氧氣混合咗就變咗二氧化硫嘅。咁其實咧二氧化硫咧其實係致命嘅。OK 嚇，即係話其實係會毒死人嘅，少少都會毒死人嘅。即係換句話講，佢哋嘅尼羅河變咗一條死河。呢條河咧，本來唔單止，本來佢哋拜佢當佢哋賜生命㗎嘛，生命嘅來源。唔單止而家鋪滿屍體啦，而並且咧嗰度咧出現咗我哋稱為咧沼氣出嚟。呢一種嘅二氧化硫咧，其實係比空氣重好多㗎。咁當佢夜晚嘅時候咧，係由呢一個嘅嗱，當然啦。以色列人都一定要靠呢一個方法先解決，就係神蹟。OK，今日講神蹟，係啊，因為呢一個係全個埃及都一樣出現，同黑暗之災又係瘡災又係生殖之災又係雹嘅都係全世界都出現㗎啦。但係就係全部埃及裏邊都出現咧，但係以色列人就受保護嘅。但係同樣一樣就係呢個二氧化硫咧，都係全個埃及地出現，因為成個尼羅河咧裏邊呢啲嘅藍綠草咧，佢所不斷 generate 出嚟嘅一個有毒氣體嘅。OK， 但係因為佢太重咧，所以全個城市當中瞓地下嘅全部毒死。咁大埃及全部瞓地下嘅就係咩啊？就係長子，唯獨法老個仔唔使瞓地下。但係我哋上個禮拜先讀過，法老個仔係因為大地震底下咧樓冧出嚟，佢個仔走出街上面俾嘢砸死嘅。所以你明唔明啊？即係就算連呢樣嘢神都計埋，所以到即係法老唔能夠唔服咯。即係在法老梗係唔識得咁多咩二氧化硫啊、硫化二甲基啊、咩化學卡士教過我啊，所以佢哋毒死唔係神蹟咁樣，唔係喎。因為事實上第一呢個就係神安排同埋預備啦嚇。第二咧就係真係佢冇諗到呢啲嘢發生，真係嗰啲長子死晒，但係問題包括自己嘅長子咧，都竟然地震之下走咗出街咧，俾啲石砸死。OK， 咁當然啦。如果我哋所講嘅好多個動物，佢哋點解個動物父母唔死，但係佢哋嗰啲頭生嗰啲 BB 仔全部死咧？一個理由好簡單，邊個想知啊？因為好簡單，因為動物係企度瞓噶嘛。咧矮嘅動物咧係一樣會聞到我哋所講嘅二氧化硫嘅，但係爸爸媽媽牛高馬大嘅咧，佢企度瞓嘅話，佢聞唔到呢一啲嘅二氧化硫嘅。咁所以變咗連動物嘅仔啊，呢啲頭生全部都叮晒。OK， 但係當即係長子就一樣係因為咁樣嘅機制底下死晒啦，就係逾越節嗰一日啦嘛，係咪？咁但係問題法老嘅大仔就因為佢哋走上街上面，因為地震導致佢嘅皇宮冧啊，咁走上街上面咧 Copy Bible 講咧就係因為咁樣砸死咗啦。咁所以因為呢一個嘅災咧，所有長子真係死晒喎，連生出嘅長子都死埋。咁所以咧變咗佢哋就真係知道咧，即係神真係安排到，即係直情好似佢哋入咗個局咁啊，係好巧妙地咧佢哋唔悔改嘅話咧，一件接一件，一浪接一浪咧，係未發生之前，由摩西講話呢樣嘢要發生咧，呢個災會發生，而嗰樣嘢真係發生咗，而到最尾咧，呢個心硬嘅法老咧，喺見完第一災唔信，第二災唔信，去到第10災咧，連個長子都死埋嘅話咧，佢就信。但好可惜咧，到最尾咧，佢都帶住呢一班嘅軍隊咧，去諗住去追殺佢哋。但係問題呢個 Plan X 咧，到最尾咧，都仍然啊喺紅海嘅時候咧，再行一個神蹟。而導致法老咧就浸死咗喺紅海底嘅嚇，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我哋親眼見到嘅呢個10災當中嘅第11災啦，真係無妄之災啦！呢一個嘅法老嚇，咁就因為無端端走出去追人哋，係咪？即係但問題亦俾我哋睇見一樣嘢，埃及嘅10災絕對唔係偶然。所以我哋而家可以用科學解釋一個咁龐大嘅策劃同埋計劃底下，但係呢個策劃同計劃都係絕對係神安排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最主要係第11個災，第11個災紅海分開呢個災咧，按住呢一班嘅埃及人所記載同埋以色列人所記載呢個 legal 所砌埋俾我哋睇見 Plan X 係完全控制晒呢11個災嘅。因為嗰個已經唔係埃及嘅咯，嗰個已經喺紅海嘅喎，而並且已經唔係講緊咩二氧化硫，又唔係講緊咩藍綠草嘅時候，又唔係講緊青蛙之災，係講緊紅海分開喎。你講緊即係佢勁到一個階段咧，就係我哋一直有歷史以嚟，如果唔講穿嘅話咧，可能甚至再過多100年都冇人解穿，就係話其實原來11個災啊，都其實可以由一個 Plan X 製造出嚟。明明神嗰種深思熟慮嗰種嘅智慧係你冇辦法想像得到嘅，所以你都可以解釋話係撞彩，
OK 冇策劃啊，係真係原來咁啱遇到 Panic 嚟到，但係點都冇可能你可以計算得到咧，紅海呢單 case 都係可以撞彩嘅，冇可能。